魚龍山金色果嶺呢個小區咧，全新推出咗一間法式風嘅4房單位，咁佢嘅面積係122方嘅，而且呢個戶型咧，佢都係整咗一個風窗嘅設計嚟嘅，咁望出去個景觀都係比較開揚嘅，東北朝向哦，而且係電梯高層嘅一個位置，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個裝修咧係比較唔同嘅哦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入戶門個位置，呢邊過嚟咧就係一個餐廳位啦，咁我哋對翻過去咧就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哦，咁佢仲保留咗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嘅，晾曬呢啲嘅話咧，完全係冇問題嘅哦。一共有4間房，我哋嚟睇下先。咁咧佢係有2個廁所嘅哦，咁佢有2間客房咧，都有幫你整咗衣櫃嘅，咁後期嗰啲咧再自己要重新去整過，加埋咧房間咧係冇床同埋冇冷氣嘅，咁後期都係要自己去添加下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套間嘅呢個設計啦，咁包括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呢個背景牆呢啲咧都係一個法式嘅哦，都係全部整好俾你。呢個戶型咧我哋就已經體現啦，面積122方，電梯28樓，咁依家目前放嘅價錢咧係115萬嘅。咁如果法式風嘅裝修，唔知啱唔啱你呢？如果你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想了解更多信息呢，歡迎聯絡翻小林啦。小林公司就喺魚龍山星耀1期樓下嘅德源優選房，仲有好多呢邊嘅靚房單位嘅。